好，早晨，而家喺山頂廣場啊，咁下邊個溫度得12度，而家山頂啊應該得10度。咁啊今日咧就試下呢個解鎖港島徑40週年啊，咁樣咧一陣間我哋會兜個圈嚟翻呢度落去嘅。因為冇乜電啊，咁所以咧就慳慳地拍啦。而家呢度就係凌霄閣啊，我哋去翻港島徑嘅起點。咁而家呢度咧就係港島徑起點盧吉道啦。咁咧而家時間大約係10點38分啊。咁啊記得嘢，我唔係跟港島徑行，係嘗試用最短但係又容易行。嗱當然有啲路都係會有啲崎嶇嘅。咁樣咧就可以最縮卡可以打晒8張卡嘅。好，呢度係盧吉道啊。咁但係距離我哋去打卡點咧，大約係2.2公里嘅。咁如果夏力道嗰邊已經係1.1公里。咁點解我唔喺夏力道沿路行咧？因為呢個風景都幾靚嘅，你見到係啦。咁值得行多少少，亦都唔好走回頭路啦。咁我哋繼續向前。好啦，而家令到 H005啦，前面咧就係路口啊。路口再轉位，係大約行200米度咧，就轉翻去呢個係夏力道，即係亦都係港島徑繼續行。咁見到呢個位就前面轉彎啦，咁直入，咁直入咧就靠翻右啊，即係右邊呢個位，咁轉翻過去度。大約行咗2.38公里啊，20分鐘左右啦。咁啊嚟到第一個打卡位，咁嚟到呢個位啦。咁我哋影張相先。嗱，咁往前面行咧就繼續係港島徑嘅第一段啦嚇。咁呢度就有個打卡位，咁我哋就唔跟港島徑行，就兜翻出去出邊，咁啊去翻呢個西高灣，就介紹翻個起點附近有一個加水站，沿樓梯上啊，咁行前少少就到噶啦。好啦，就係沿住呢個位啦。呢個咧就係唯一一個加水位啦，係啦。咁跟住你要加完水再屈翻轉頭就繼續行港島徑。所以港島徑麻煩嘅地方咧，嗱下一個加水位咧就係呢個黃泥涌水塘，即係20公里以外嘅事噶啦。咁就要行翻轉頭嘅。咁我哋陣間就唔行翻轉頭。嗱，呢個就西高山啦。咁我哋加完水之後咧，就出翻嚟靠翻右個方向繼續直行。呢度大約1.1公里。咁我哋就行翻完翻呢個圈咧，就出翻凌霄閣。前面呢一個咧就盧吉飛瀑啊。而家就冇底頭啦，係啦，一刻冇乜水嘅。咁我哋就前面行。好，大約3.5公里啊，就出翻嚟個圈啦。而家嚟翻呢個盧峰峽，亦都係呢個係啦凌霄閣。咁我哋就唔繼續大行圈啦嚇。我哋去翻頭先呢個薄扶林水塘方向啦嚇。咁呢個海拔大約都係400。好啦，呢個就係薄扶林郊野公園個入口啦嚇。咁啊，佢只係唔俾車行嘅，係啦，人行係冇問題嘅，即係單車都唔俾咁解嘅啫。咁我哋呢度落去海拔300+6度啦，我諗落到200左右啦嚇。咁我會接翻港島徑打第2張卡嘅。好，海拔248啊，咁呢度咧就接翻港島徑啊，大約 H014至015左右啦。咁基本上如果喺頭先我行落嚟咧，大約5公里左右啦。咁我哋而家咧睇翻都係行咗2公里左右嘅。好，臨時用手機拍啊，簡化少少啊，講快少少。咁啊，留呢度個位咧就唔好直落啦，就轉翻頭先個位置。嗱，而家你望上呢個位置啦。就接翻港島徑第2段，我哋啱好經過條樓梯。好，嚟到呢個位置咧，就跟翻港島徑嘅指示牌樓梯上啊。我哋都跟住背路道嘅，咁啊上樓梯好短嘅，一陣就到噶啦。咁上面就係第2個打卡位啦。上多少少咧，嗱呢個位咧就係第2格啦。咁啊，大約而家就行到，我諗都係4至5公里左右啦。係啦，5.6公里啦，原來係嚇，但已經去到第2格啦。咁我哋往前繼續行，大致都係跟住港島徑第2段走嘅。我覺得呢段大路啦，穩陣少少啦。下邊有條引水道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引水城樓都拍過嘅，咁大1.1公里嘅。咁但係呢度其實個長度唔爭好遠嘅啫，可能有啲起伏啦嚇。好，11點50分啊，大約跑咗7.8公里，行位跑啦，就嚟到騎力山南脊啊，個位到而家應該呢個位係仲有嘅，不過上到去冇乜用啊，因為上面明海都封咗噶啦。咁啊呢條就係雞龍灣樓梯，咁我哋直落到留心靠左轉翻港島徑呢段。好啦，嚟到呢個位咧，大約海拔161啊，咁啊就呢個 H022 我哋轉翻港島徑，跟住人仔嗰方向兩個人仔嘅，就係港島徑啦，背路道方向啊，咁啊1.5公里。咁啊，我哋一陣間落翻引水道嘅，大約9公里啦，嚟到田灣嘅出口啊嚇。咁往前我哋行多一支標，而家係 H024過少少啊，H025、H026左右啦。我轉翻上背路道揾第3張卡。好，大約9.4公里啊。咁啊已經見到港島徑個指示牌幾度，指住灣仔峽嗰個位，呢條係背路道嚇。咁我哋呢度就要稍微轉上，會翻落嚟呢度繼續行嘅。咁啊行上少少就係第3個打卡點啦。係啦，一陣間會沿路翻落嚟嘅。上過咗條溪澗之後咧，就見到個艇嘅。其實行咗喺路啊，行咗150米左右就到㗎啦。唔係上好多嘅，繼續上啊！當然會去呢個港島徑第3段啦。咁我都上次解釋過第3段就比較悶啦嚇。咁我哋就影張相先，係啦，呢個就係第3個位啦。咁我哋一陣間咧就翻落去嘅，就唔行港島徑第3段啦。好，我哋翻落嚟香港仔西引水道啊！我哋而家係離開咗港島徑第3段嘅嚇，咁我哋唔行港島徑第3段嘅，咁詳細已經解釋過俾大家聽啦。咁當然想睇翻第3段嗰個路況咧，你可以揾翻我早期行山路已經拍過啦。咁我唔想重複啦。咁下一站咧，其實可以直出去呢個西引水道咧，就接翻上水塘去翻第4個打卡點嘅。咁啊，但係如果你冇水嘅話咧，就可以走翻去傷健樂園嗰度，係有條捷徑嘅，因為話俾大家聽。咁嚟到而家大家跑咗10.8公里啊！
嚟到過咗呢度咧，嗱而家跑咗10.8公里，咁啊睇下留心嚟到呢個位啊，咁有條快通道嘅，呢度有條樓梯嘅，就寫住路不通行嘅，呢度就落去傷健樂園嘅跳樓。嗱係有啲樓梯有啲失修嘅，但係你見到有啲神運人士都擺咗繩嘅，其實證明都好多人行呢條捷徑上嚟㗎啦。咁你扶條繩啦，嗱係有啲崎嶇啊，佢個梯級係爛咗嘅，嗱唔使1分鐘就落到嚟嘅，佢條路係失修咗嘅就係，但係其實佢就唔係話真係好難行嘅。咁呢度就研習班啦，咁我哋去翻傷健樂園個位置，即係向翻上個方向。好啊，咁啊傷健樂園呢個位啊，咁啊洗手間仲有嘅，咁佢整緊啲嘢，我諗佢應該整緊個博物館嘅。咁啊加水個位置，我哋睇一睇佢有冇整到啊。發覺佢係乜都鏟晒嘅，白行嘅，係啊，不過都唔緊要啦，反正雨冇水啦，係啊，佢呢度全部變咗臨時廁所，斟水個位佢都鏟埋啦已經。係啦，咁我要等佢哋開翻先可能有噶啦，咁啊算啦，咁我哋就繼續行去翻上水塘嘅位置啊。好，頭先唔落嗰條爛樓梯咧，咁直出嚟嘅引水道個終結位就呢個位啊。咁啊沿引水道繼續去，我哋去上水塘嘅位置，咁啊再接翻上水塘。咁如果認唔到上水塘去班納山呢個引水道嗰條路咧，唔緊要嘅，照上翻去港島徑接翻第4段都冇問題嘅。咁我哋轉去上水塘喺呢個位。咁啊嗱，我講過就係話，如果你唔識上水塘條路，你覺得跟翻港島徑好嘅，可以行翻灣仔峽個位置接翻第4段啊。咁但係會略為多2 K 左右啦嚇。咁啊，呢度香港仔上水塘啦。咁我覺得行呢段會比第4段，即係行翻嗰啲林路咧個景觀好少少。雖然佢有幾條坑啊，或者有幾條古橋啊。咁但係我覺得第一件事係快少少啦。我哋係快啲攞晒8張卡啊嘛。咁啊，同埋短少少啦。咁行完呢條水塘咧，咁一條路嘅啫。咁如果你睇地圖，我喺翻右上方個display 咧，就顯示翻俾大家聽下，即係官方山徑。嗱，你睇到啦，去金夫人徑都係大約係0.5公里嘅啫。咁喺上水塘嚟嘅。0.25添嘅，咁所以相當之近嘅。如果你行上去嘅話，要接翻上面上落咧，就都幾迂迴下嘅。好啊，嚟到個交叉位，你望到呢條路咧，其實都係比較大條路啲嘅，係啊，都唔係好難行嘅啫。咁啊，你見到好多啲上下水塘嗰啲位，唔好理，就跟翻呢個金夫人前馬徑，仲有0.5公里，繼續行。其實好快咧，就已經接翻港島徑嘅第4段。咁嗱，唔好睇笑呢次啊！我哋而家咁樣去取代第3段咧，風景好咗，條路好咗不特止咧，其實係慳咗起碼4公里嘅。係啊，因為你唔使行嗰段咁悶嘅路啦。第一段，第二樣嘢啦，起碼依家有水塘景，又會可以去下廁所啊。即係最主要咧，第3段好多沙石棘腳，佢上落，佢唔係話好高上落啊，係好棘腳，唔好行嘅。咁起碼你呢啲咁嘅水泥路咧，你就好行少少。咁好快落翻嚟金夫人徑呢個引水道啦。係啦，我哋可以叫班納山引水道，或者叫做香港仔東引水道，係大約係咁啦。咁我哋去翻前邊咧，就轉翻條斜路上去，去翻綜合就第4個打卡點。好，過咗 H043冇耐啦嚇，咁我哋就轉樓梯啦。你見到港島徑，我跟住個公仔行啊，而家仲係好啦，就上樓梯，上到樓梯頂，其實就係綜合道啊。好，海拔85左右啊，咁啊，基本上跑咗上去，轉翻個綜合嗰個位咧，就250海拔，而家有100海拔要上嘅，咁啊慢慢上啦。好啦，海拔240左右啊，咁啊上咗90啦，睇到又有公仔去玻璃徑嘅半個鐘頭，咁我行翻去綜合呢個位，一定要跟翻港島徑4段，前邊就係綜合觀景台。好，咁而家大約行咗15.2公里左右啦，咁啊嚟到第4個打卡點，呢度都係綜合觀景台啊。咁我哋應該慳咗4-5公里啊！咁啊，呢度就係望下個樣啊嚇，咁啊望到呢個南朗山啊，呢個深水灣同埋呢個海洋公園啦嚇。咁我哋一陣間咧就繼續翻完翻港島徑出翻去步力徑，咁啊沿路我哋去翻黃泥涌峽。好，海拔大約280，咁啊嚟到金馬倫山口呢個入口啊。咁啊跟住一出到嚟呢度咧，就係呢個步力徑嘅位置啦。我哋沿翻黃泥涌峽道，就唔好去灣仔峽個方向跟住公仔。咁啊，一條馬路直落嘅啫。咁我哋落到去深水灣道或者叫南豐道再講啦。好，咁而家咧大約都係行咗2個半鐘頭多啲啊，大約行咗17公里幾啊。咁呢個全走咧應該要，即係如果走晒4段，大約係23公里，大約慳咗5.5公里，起碼1/4啦。嗱，呢個港島徑啊4-5段分界啦，呢個南豐道啦，呢個叫深水灣道啦，或者咁個步力徑路口啦。我哋出翻去上翻黃泥涌水塘。咁未到黃泥涌水塘咧，咁其實呢度咧。佢又加咗個加水機嘅，咁但係佢要自己感應嘅嚇，咁啊所以如果你話用嗰啲膠樽可能問少少嘅，都不失為一個好方法，就唔使行樓梯啦。咁我哋繼續直上，咁啊休息一陣啦，都去個洗手間啦，係啦，好啦，呢度就係黃泥涌水塘啦，咁有小賣部有嘢食嘅，咁價錢唔好理啦嚇，咁其實油站都有嘅，
咁呢度就有水機嘅。通常我習慣咧比賽咧或者叫做臨比賽咧，我飲飽先嘅，因為男士去廁所比較方便啲啊。咁跟住再打爆個水樽，我就盡量帶少啲水會去比賽嘅。咁跟住咧就再上翻去啦。我哋咧就跟住咧就第5段咧就硬砌噶啦。咁黃泥涌水塘啦，我做翻個半截啦。咁咧其實大約咧就行咗17.8公里啦。咁如果一般嚟講，我哋港島徑4段連走大約係23公里啦，佢唔足25嘅。咁啊，但係最主要咧條路會靚咗啦，嗱第一段咧梯級冇咗啦，第3段嗰啲咁啊門路又冇咗啦，直接行呢個上水塘同埋經過傷健樂園咧，咁傷健樂園咧就裝修緊，所以冇水加啦，但係起碼都有洗手間啦。咁同埋上水塘條路一定係靚啲嘅，咁亦都直接啲去金夫人徑，就接翻港島徑4段嘅。咁而家第5段咧，我哋就一行就開始啦，咁就硬砌呢個沙甸山、小馬山同埋呢個北拿山嘅。好，而家開始。好啦，而家就 H051啦，港島徑第5段啦，咁啊開始砌咯。咁樣而家大約都係行咗2個鐘39分鐘啊。咁啊，我唔特別快或者慢啊。咁因為而家都係已經係中午時分啦。咁啊嚟到呢個港島徑5段沙甸山嘅入口啦，就係呢個位。咁啊上去啦，慳少少電啦。咁樣樓梯再影一影就算啦嚇。跟住就上山頂，嗰個山頂先係第5個打卡位。咁啊大約去到海拔350度嘅。咁啊第一條樓梯咧硬砌位啦呢啲，因為佢其實就唔係話特別斜，只係咧就烈陽暴曬啊！而家係中午大1點到2點左右啦。好啦，嚟到海拔433啊，但係我 display 得410幾啊。有時 GPX 佢有啲唔準咧，唔好介意啊。咁呢度咧就係第5個打卡點，亦都係渣甸山頂啦。咁啊呢度咧，咁我哋就一陣就繼續落去，係啦。嗱，你可以睇啦，呢個就落去石崗場嗰啲路啦。咁啊呢個對面咧就係上翻嗱，我再 zoom 多啲啊，啱費事拍咁多。咁呢個就 zoom 上去小馬山或者叫北拿山啊，小馬山啦，之前係嗰個位啊，都幾斜下嘅，同埋呢度啲級咧，呢兩邊都幾大級嘅，係啊，咁啊呢度沿住咁樣，我哋係未去喺柏架山之前個波前面嗰個就係渣甸山啦，海拔大約300啊，我個 GPX 好似爭咗20度啊，係啊，但係有冇得校翻佢？咁而家嚟到咧就應該係 H056啊，好似係咪啊 ？H056 啱嘅，亦都係衛信徑嘅 W012，咁呢度係渣甸山引水道啊。咁我哋即係咩元兇棧道嗰啲咁入口啦，咁我哋沿翻呢條路再上，呢個就係上去嗰條樓梯啦，非常之斜，係啊，咁啊我一陣間我都費事拍啦，一條氣扯埋先，級都好似馬崗山咁高嘅，係啊，咁第一段仔嘅啫，咁啊 OK 嘅，咁啊大家行咗21公里啊，嚟到呢個係啦，衛信徑同埋呢個港島徑嘅分歧位啦，咁啊依邊去咧跟翻衛信徑就會小馬山頂嘅，咁我哋去北拿山頂就繼續上，咁啊正式嚟講就海拔435啦，就北拿山頂，好。係啊，信 GPX 都係冇 GPX 啊。好，咁我哋一陣間咧就沿住個樓梯就落去啦。好啊，落到 H059啦。咁啊呢度就係大風坳啦，海拔328，憑記憶啊。唉，盡信不如乜嘢啦。哎呀，出翻嚟先，咁啊揾翻個牌，個牌第6個牌。好啦，一陣介紹下我哋會行翻呢個野豬徑嗰條路咧，就嘅崎嶇少少，但係會直接好多嘅。如果大家可以行翻第6段，再接翻去美景路段咧，就平順好多，但係會屈一個拐一個大彎啊！嗱，好啦，呢個就野豬徑個入口啊，係啦。咁沿住條路嗱，條路唔靚仔嘅嚇，呢度開頭靚，跑難啲，係啊，我覺得等有少少隻腳有啲攰啊，可能琴日跑咗10零公里啦，扭親少少啊，咁啊啱頭先，咁所以又未必好快啊，甩甩咳咳咁啊呢段路你睇下，佢有啲河谷位啊，有啲間啊，佢又唔係即係有時啲水如果濕啲嘅，當然係好潮濕啦。嗱，頭先我都棘咗兩嘢啊！即係如果跑咧，佢有時咧就好似一段路幾好跑咁，但係咧突然間就會咁樣嘅。如果你仲係想跑嘅話咧，咁啊真係要好高技巧啦，係啦。我在下就係一個初級班嘅跑山嘅人啦，咁所以我就覺得，我唔搏。海拔248左右啊，咁啊嚟到5路坳啊，喺呢個5路坳啊，呢邊就係咯柏架山水道咯，咁叫啦，係啦。咁啊呢度就出翻美景路段啦，係啦。咁我哋就揾翻條路，咁我哋就轉翻石澳道口啊。好啦，咁啊應該行翻上少少嘅，咁啊就係呢條路啦。呢條路位一直入就係嘅。嗱，開始有啲崎嶇啊，而家我哋開始行一啲土路嘅，同埋我哋一陣間咧就首先會打咗第8張卡先嘅，先落翻去石碇山，即係土地灣引水道咧第7張卡嘅。嗱，你開始見到呢度係都要講少少嘅，唔好跟大路落啊，係啊，呢度有個箭嘴嘅，係啊，行側邊呢度扮翻過去，因為嗰條路唔知落去邊度嘅。好啦，上到嚟呢度咧，就接翻頭先個大路個位，其實因為我哋行咗個捷徑位啊，咁啊轉翻左就向落啦，咁應該就一條路噶啦。咁條路大翻啲，你亦都可以去翻美景路段前少少嘅入口會大少少嘅，但係嗱起碼望到就有條繩啊，咁啊呢條我覺得有啲位佢仲可以跑到添。反而5路啊，頭先即係野豬徑嗰段咧就哇真係甩甩咳咳咁樣，棘到我腳都痛埋。係啊，呢度起碼就叫做穩陣啲先啦嚇，2公里左右啊，即係喺大風坳2公里左右落到嚟啊，慳皮啊！
如果你行美景路段，我諗都要3-4公里啊。好，咁啊沿住嗰度落，咁啊我哋靠翻右啊，唔好靠左，靠左比較難跨少少。好，啱24公里啊，個出口咧就呢度嚟嘅。嗱，呢度就係大潭道啦。咁大潭道咧，我哋一陣間咧轉翻去石澳道嘅，咁啊呢個位啦嚇。咁啊介紹一下，有版友咧就講話有一個叫做幽囊秘道或者個水管道咧，個入口就係呢個位啦，靠翻左落去嘅，係啦。咁呢度亦都可以直落翻去呢個港島徑7段嘅 H071嘅。咁但係因為要行水管嘅關係咧，就難度有點啊。咁所以我哋就行翻條正路。嗱，而家我哋上翻去龍脊個入口打咗第8張卡，先落翻石碑山打第7張卡。打第7張卡完成翻嘅。哇！呢度歌連臣角道啊，咁小心頭先嗰段石澳道咧就冇行路嘅，好大要 stop 啊！咁前面懲教處個位咧，嗱我 zoom 過去就算啦。呢個就係龍脊個入口啦。咁上樓梯啦，我哋呢個位。嗱，我見到人偷偷雞咧，就呢度落呢度上嘅。咁啊，方便之門啦嚇。咁但係我跟翻係啦，合法或者叫做好嘅途徑啦。但係如果慢跑嘅朋友咧，你哋自己決定啦。好，咁我哋上到去而家先打呢個大潭峽啊，我哋先打第8張卡先。好啦，而家大約開筆190度啦。咁呢度你哋可以叫龍脊入口啦。係啦，我梳埋啲先，係啦。第一個位。咁就先打第8張卡先。好啦，呢個就係第8張卡啦。好，嚟到 H093啊。咁啊，前面200米右邊就小心啦，開始有個路口噶啦，都幾隱蔽下嘅。咁陣間我去到再講啊。好啦，大約都係嚟到200米度嘅呢個位。嗱，呢條就真係荒徑野路啊，但係就捷徑嚟嘅。就咁啊，路況你都唔好預話特別好啊。咁我都係帶過隊一次嘅啫。係啊，咁啊，多次都係石碑山嘅。嗱，係呢條路崎嶇少少，但係你見到有人都落咗繩啦，都唔會話太乜嘢啦。最難我諗係呢段啦，嗱，掹住條繩，咁都係繩雖然話順唔過，但係呢條繩咁粗，應該都冇乜問題嘅。好啦，睇到野路呢個入口啊，即係亦都出口啦，佢都鋪埋嚿石俾你攬翻過嚟啦。咁啊，沿住條樓梯咧落翻去石澳道噶啦。好啦，呢度石澳道，嗱頭先就係嗰條秘道，所謂叫做小徑嘅出口啦嚇。咁我諗200米度啦，港島徑落嚟。咁我哋而家如果出翻嚟咧，我哋轉翻左啊，向翻石澳方向。咁我去翻石碑山嘅入口。好，嚟到呢個咧急轉彎嗰個係啦個提示位啊，我哋靠翻左，有個叫做咩低電變壓器嘅石澳道1252嘅，係啦，見到呢個位啊。好。係啦，配電箱係啊，咁呢度就係石碑山個入口啦。其實我哋都接近石碑山頂嘅，而家開到142，可能上高啲嘅啫。咁啊，路況應該係好好嘅。咁可能又間中又打風，有啲冧樹啊嗰啲咁嘢啦。因為下面引水道佢都整咗條大路，有個政府路牌指住話石碑山咁樣咧。咁我諗呢個位置就算係石碑山嘅山頂噶啦嚇。咁啊，呢度咧嗱就有個類似變壓站啊嗰啲咁嘅嘢啦。咁跟住我哋向下落嘅，咁啊石碑山最出名係無字石碑嘅啫。咁啊當然已經解釋咗係其實係俾船用嘅。啊，影下呢度先。咁樣咧，但係呢度就係北啊。咁有另一支無字石碑咧，就喺個南嘅。咁我哋繼續行啦。好啦，開心大發現。咁啊係果然整咗條郊遊徑嘅牌嘅。咁啊佢話港島徑就0.6公里啦，4小時。咁呢邊咧就係無字碑啦。咁一陣間我哋行翻落去港島徑㗎，因為打埋第7張卡應該叫做。咁啊無字碑其實就係呢個位啦。其實側邊嘅啫，係啦，佢都起晒郊遊徑啦。咁一陣間我哋影張相啊。嗱喺下邊影個角度就會影得到啲啊。頭先 selfie 都好勉強啊，就成支碑都好大支嘅。呢隻係北啊，咁啊白北山嗰支就南啦。好啦，我哋就回程啦喎。嗱，好明顯係整咗係官方山徑嚟㗎啦，有燈啦。咁其實都幾靚嘅，係咪？咁啊，你望落去咧就好過行土地灣引水道，我覺得真係唔係話佢唔好嘅，但係就真係呢度個景色就真係值得一睇咯。佢因為土地灣水道太多嘢遮住咗啊，係啊，唔係咁容易睇到。呢度高翻多幾廿米啦，條路又靚啦，所以我覺得值得嚟嘅。嗱，你睇啲樓梯，起翻晒啲樓梯，靚晒，已經唔係荒徑嚟，已經係啊，絕對係郊遊徑級啊。咁啊，真係下次嚟一嚟啦，大家可以。好，行咗4個鐘頭40分鐘啊，咁啊嚟到第8個打卡點，呢個石碑山入口啦，海拔大約40左右啊，亦都係土地灣引水道或者叫做大潭東引水道啦。咁嚟到呢個位咧，直接就係第7個。其實我哋叫最後一個，因為我哋打第8個先啦。咁呢度亦都係港島徑嘅 H075。咁影完相咧，075我哋繼續靠翻左行啦。咁其實咧就一前少少咧有個位係落翻爛泥灣嘅，其實我都好似拍過，我唔記得咗啦。係啦，但係問題就係話咧，咁079咧就其實就會上去有一個巴士站嘅，佢嗰個位又唔係好就，同埋條樓梯我覺得比較古怪啲，所以我會去到 H081嗰條樓梯上嘅。我挑戰冇電啦，而家就嚟到 H79啊，呢度就係爛泥灣啦。
咁而家前面嗰個位咧就蓮鶴仙冠啦，係啦，大約係咁啦嚇。咁啊，你見到環境都靚啊！今日我哋去盡啲靚景啊嚇。好啦，呢個近 H079啊，呢個樓梯上去就石澳道蓮鶴仙冠個巴士站。但係我嫌佢呢條樓梯咧就冇前面嗰條咁好行，我寧願就跑多1公里啦。呢度都可以落翻去蓮鶴仙冠嘅。咁我哋繼續沿港島徑，行咗29公里都未到30啊。咁啊嚟到 H081啦。呢個其實係東丫村嘅入口嚟嘅，係我今日點都要湊夠30噶啦。雖然可能其實實際都唔夠，其實係唔夠嘅。好啦，因為我覺得呢個樓梯就靚仔少少嘅，係啦。咁你望上去就知啦，我都唔特別多影啊。呢度走嘅人最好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咁而家係29.84，其實跑咗400米。咁啊，我哋就呢度上去300零米啫，好快到。不過就可能會上高多啲咯，係啦。好，咁去到爛泥灣巴士站再講啊。好，30K 多啲啊。其實我跑咗400米度啊。嗱 ，Total Aeration Game 就啱過1000啦。咁啊，出到嚟呢個其實就係東丫村，係啦，東丫村個入口啊。好，咁呢度就係石澳道啦。嚟到石澳道咧，咁啊，睇翻左手邊咧就係爛泥灣巴士站個入口啦。咁我總結一下下晝嗰個行法先啊，第5段到第8段。咁啊，其實大都行咗12到13公里嘅，非常之少啊，係啊。咁點解咧？最主要一樣嘢咧，就係除咗第5段係晏晝要行晒之外咧，我哋第6段我哋唔需要兜翻去大潭水塘啦，或者落翻大潭港啦。土地灣咧嗰條引水道咧，即係大潭東引水道，我哋都 skip 好多啦。我哋亦都冇上龍脊，喺土地灣直接走嘅，即係去到一個大潭坳啊，打咗第8張卡嘅啫。咁跟住用一個捷徑落去就，但係經過咗石碑山，咁啊亦都參觀咗個新嘅郊遊徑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係慳咗好多。一般嚟講，大約要22到23公里，我哋慳10公里嘅。咁總共嚟講就慳咗15公里啦。今日咧就冇遇過拍嘅，挑戰咗2樣嘢嘅。第一樣嘢就我嚿電啦，手機嘅電啦，而家得翻19%都仲有電啊嚇。咁但係咧，咁第2樣嘢咧就係話真係咪試下可以全走晒咁多個係啦？有打卡點8個點啦。咁啊，結果係大約用咗30公里，其實唔夠嘅，因為我跑咗400公里，我要湊夠係30嘅啫。其實大約係29.7到19.8左右啦。咁樣就係30公里嚟計嘅。如果講到正全走咧，咁就應該係45到46，大咗45.5度啦。咁我預算都係8個鐘頭左右啊。咁今日都係5個鐘頭11分鐘就已經完成啦。咁起碼真係喺個 Total Aeration Game 咧都係1000。咁一般嚟講，港島徑應該係1400左右嘅。咁又係慳1/3啦。咁所以咧就純粹係，當然呢個唔算係一個全走啦。好啦，咁下次再見啦喎。咁啊，福至心靈拍一拍段片嘅啫。咁下次再拍咩真係唔知啦。咁啊，可能開始都要操下啲路跑啊嗰啲比賽啦。咁啊，好啦，咁啊祝大家新年快樂啦。好，拜拜。